積復積積，積積復積積，積積復積積。呢個世界上面嘅職業五花八門，光怪陸離。有一啲你可能聽過，不過未見過；有一啲你見過，但係都冇試過。不過每個人都係得24小時一雙手，一世人試得幾多份工啊？尋常事認真做，陪你走訪72行，包你聽得舒適，唔做都會識。積積復積積。尋常事認真做。今日呢一個情況咧，我係要肅然起敬起上嚟噶，因為我哋今日咧請咗一位心理學博士，係一個催眠學家。博士，究竟點解0之後係負1嘅？嗰啲係數學博士。係啦，今日係究竟我係咪變態啊？咁樣，因為有冇博士啦，我哋都話咗俾你知。唔係啊嘛，你意思係嘛？係啦，咁其實我哋今日積積復積積咧，就係請咗一個心理學博士啊，連俊博士嚟啊。咁佢咧亦都係一位催眠學家嚟嘅。博士，歡迎你啊，博士。你好，你好。其實博士啊，點樣係成為一個催眠師，或者應該咁講，乜嘢叫做催眠師咧？好啦，嗱，我哋話催眠咧，其實係心理學其中一個分支嚟嘅。咁我哋心理學分好多，我哋平時聽到嘅可能係啲兒童心理學啊、臨床心理學咁樣啦。咁我哋臨床心理學或者係精神科嗰邊咧，我有得唔同嘅技巧嘅。咁催眠係其中一個技巧嚟嘅啫。咁如果你淨係學催眠呢個技巧咧，其實都可以成為一個催眠師嘅。咁但係我哋都會好主張咧，大家去學多啲心理啊、心理輔導嘅技巧或者 background 咧，先至去做一個催眠師。其實催眠係乜嘢咧？即係我哋淨係睇電視咧，或者睇電影咧，即係好似望住隻陀錶，係啦，係啦，跟住你就瞌着咗。我問你阿媽食乜嘢？哎呀，佢瞓咗添。其實係啦，其實催眠係咩咧？我哋係咪即係本身即係我哋呢啲咁嘅星斗市民咧，係咪對催眠有一個好大嘅謬誤存在嘅咧？其實我諗因為太多電影啊、電視嗰啲橋段咧，令到大家覺得催眠太神秘啦。咁其實如果一陣間我哋講落去咧，其實同頭先我講嘅電影啊、電視啊，全部係啱啱調翻轉咧，咁就會係正常我哋嘅催眠啦。嚇，原來咁㗎！即係陳慧琳同埋梁朝偉嗰啲係假嘅，間房係啱嘅。間房係啱啊！係啊，即係個 setting 係啱嘅。即係陀錶啊嗰啲假嘅，冇呢啲工具嘅。有嘅，我係60、70年前咧，我哋會用陀錶嘅。咁但係依家因為頭先我講嗰啲 setting 咧，全部都好好啦。咁我哋唔再需要用陀錶咧，去令到我哋嘅客人好集中。咁所以咧就已經冇人再用陀錶噶啦。即係其實原來嗰個陀錶係令到你集中嘅。冇錯啦，要集中先可以催眠到嘅。咁但係集中又要瞓咁，即係集中去瞓啊？唔係，因為咧集中而唔去瞓咧，對於我嚟講咧係有啲問題嘅。即係我溫書咧，會對住本書，一集中佢就眼瞓㗎啦。係啦，一去到集中嗰個位咧，我就開始眼瞓啦。點樣分別呢？嗰件事係應該話我哋催眠嘅狀態咧，其實每一晚我臨瞓之前咧都會經過嘅。咁要我哋清醒同埋瞓着覺中間，咁其實每晚我哋可能1分2分鐘到嘅時間咧，就會喺呢度噶啦。咁犀利可以 keep 住，因為我通常嗰度得10秒。得10秒到㗎咋？係咪正常嘅咧？即係一個普通嘅人係咪都係10零秒或者1分鐘已經算好長嘅咧？正常係1分鐘2分鐘左右啦。咁我想問啊，即係 hold 住嗰個狀態咁耐咧，被催眠者咧會唔會好攰咧？嗱，應該話頭先我哋講嘅 setting 好舒服嘅，咁佢應該咧身體上邊咧就應該係放鬆咗，休息緊嘅。呢度個腦咧就繼續可以 keep 住平時我哋傾偈咁樣嘅啫。咁喺嗰一段時間佢講嘅嘢係咪就係真心話咧？係咯，應該話如果佢想講真心話咧，就係真心話嚟嘅。因為催眠其實大家啲謬誤咧係催眠咗之後咧，乜嘢嘢秘密都會講出嚟。係咯，唔係嘅咩？如果係咧，我就唔係坐喺呢度同你哋傾偈啦。因為我哋催眠咗之後咧，仲有一啲好多我哋譬如係個人嘅價值觀啊，各樣嗰啲我哋覺得秘密啲嘅嘢唔想講嘅咧，我哋依然有個能力喺度咧，可以決定講唔講嘅。咁呢個係一個安全嘅位置嚟嘅。原來係咁，即係佢知道自己俾人催眠緊。當然知道，醒翻都完全記得晒成個過程嘅。誰又認得1萬年前流星，唯獨記得躺到面前無境，能共你繼續放浪生命，明如夢到張不開眼睛。
進博士啦，如果嗰個人係可以控制到自己講乜嘅，咁嗰個治療嘅作用又喺邊度咧？即係如果嗰個人係好固執嘅，咁帶嚟揾咗你之後，係啦你催眠咗佢，死咗一邊都係好死都唔講㗎啦死都唔講，咁點樣去幫佢咧？嗱，其中一個催眠嘅用處咧，就係幫你揾翻一啲平時你記唔起嘅資料。即係等於我哋可能依家行街，咁我哋見到好多嘢嘅係咪？咁但係如果我今晚夜晚問翻你成日見過咩，你唔可能樣樣都數到俾我聽。你問我琴日晏晝食咩，我都答你唔到啦。OK， 嗱呢個好正常嘅。但係我哋催眠就係將所有你冇乜留意嘅資料，但係經過你嘅眼啊，經過你耳喺當時你真係接收過嘅信息咧，就揾翻出嚟。咁當我揾完之後咧，依然喺你個腦度嘅係咪？如果你唔講俾我聽，我係唔知嘅。咁但係當揾到啲資料，覺得原來個 client 覺得乜有呢啲咁嘅事發生過咩？佢又覺得太過私人啊，或者係啲好嚴重嘅嘢，佢唔想話俾我知咧，咁佢可以唔講。但係我嘅催眠幫到佢咧，就係揾翻呢啲記憶出嚟啦。哦，即係佢醒嘅，即係催眠完咗之後咧，佢就會記得翻呢啲嘢。催眠成個過程入邊，我幫佢揾翻嘅時候咧，已經記得翻啦。咁但係佢醒咗之後，仲會唔會記得翻嘅咧？會，當然會啦。哦，我即係當啦下一個過程，即係個比喻就係我琴日咧就唔記得咗我自己晏晝食乜嘢嘅，咁我就揾阿博士啦，咁然之後博士就催眠我，咁然之後我就喺個催眠嘅 process 入邊咧，我就記得翻我琴日晏晝食乜嘢啦。係啦，但係你又唔想講俾我知。但係我又唔想講俾自己啦，我梗係食好嘢啦。其實博士啊，呢個催眠咧，除咗可以揾翻喺你腦袋裏邊一啲遺失咗嘅資料之外咧，仲有啲乜嘢嘅作用咁樣嘅咧？可以做啲咩？好多時我哋話平時咧就係做一啲情緒啊、行為嘅治療。咁可能我哋好驚曱甴啦，又或者我哋啲脾氣好大，成日都發脾氣啊。咁呢啲其實我哋都會做嘅。咩催完眠就唔驚曱甴㗎啦？呢個我哋可以做，譬如可能你啲驚恐症嗰啲咧，咁我哋都會用催眠啊，用心理治療去做嘅。咦？咁但係又話，如果佢個人好固執，死牛一邊頸，佢都會記得自己死牛一邊頸嘅喎。但係佢又有個方法可以即係改變佢呢個模式㗎。嗱，如果你講緊係性格嘅咧，咁就未必係用催眠啦，可能係用行為治療啊、認知行為嗰邊其他嘅方法去做啦。即係佢餵食，即係Stephen 係餵食嘅，咁可以催眠嚟幫佢變成佢冇咁餵食。可以，呢個可以。咁其實係咪有一樣嘢叫做減肥催眠嘅咧？即係催眠嚟減肥嘅咧？我哋都會用嘅。係，可唔可以講少少，即係幫下我哋嘅同事啊？嗱，首先我哋通常好多時啲 client 嚟到咧，我哋計咗佢個 BMI 先，睇下過唔過。佢過咗㗎啦，過咗㗎啦。我哋都計咗㗎啦。好啦，咁我哋會用幾個唔同嘅方法嘅，咁我哋就主張係正面少少，就唔用啲負面嘅，因為負面好多時啲人簡單啲見效嘅咧，就可能係見到啲食物就會嘔啊嗰啲咧，咁我哋唔想嘅，因為其實嗰個都會傷害到自己嘅喉嚨啊、口腔嗰樣嘢。咁我哋反而係希望可能係一啲 motivation 嘅嘢，咁可能叫佢做多啲運動啊，又或者人哋見到想食嘅食物咧，可能平時食3碗飯嘅，而家你食2碗都 OK 嘅，咁呢啲嘅信息我會擺落去嘅。又或者你好中意食朱古力啊、雪糕啊，見到嘅時候你嘅手會定一定嗰一秒唔喐得，跟住你會提醒你其實我唔應該食嘅，因為我減緊肥啦。呢啲我哋都會做嘅。講到擺信息落個腦度，呢件事好 inception。係咯，即係其實催眠同呢個夢境其實有冇啲聯絡或者關係嘅咧？驚冇人 like，驚會蝕底，最後成世困喺井底。要有關係咧，我哋只會話佢喺潛意識呢一個範疇有關係嘅，咁其他嘅關係就唔大噶啦。潛意識係即係點啊？即係佢腦海入邊其中一橛咁啊？你當係其中一個擺資料嘅地方啦。係。咁我哋通常發夢嘅時候咧，我都會喺呢個資料庫入邊咧就亂咁攞啲資料出嚟砌咗個夢出嚟嘅。咁我哋嘅催眠咧，亦都係要去呢一個資料庫入邊揾呢啲資料出嚟嘅。咁催眠人可唔可以令到佢記翻起發夢發咩㗎？通常我哋唔會咁做嘅。點解嘅？因為發夢好多時咧，我哋話係希望幫我哋解決日常生活嘅問題。咁所以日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咧，久唔久會啱嘅。但係好多時因為頭先我講佢喺個資料庫入邊亂咁攞啲資料出嚟砌一個故仔，咁希望幫你嘅啫。咁通常嘅方法都唔得嘅。咁如果你揾翻一啲根本唔得嘅係亂咁砌出嚟嘅嘢咧，其實對我哋嘅治療嚟講咧就成效唔大，或者個方向唔好咯。咁頭先博士咧提到催眠咧可以幫人哋即係記翻起一啲佢自己忽略咗嘅細節㗎嘛。咁我即刻就會諗到會唔會應用到去查案啊，或者證人啊嗰啲方面咧？我咪睇得太多咧，其實會唔會咧？TVB 嗰啲劇啊，你咁嘅嘢呢個會有嘅，其實真係有㗎。OK，嗱，我哋淨係會催眠啲證人，咁就等佢recall 翻之前個成件事嘅發生嘅過程。咁呢個攞上 court 嘅時候咧，就唔可以係一個證供或者證據嚟嘅，即係可以做 reference
reference 嘅啫。博士，咁你頭先講過咧係一個治療嚟㗎嘛？咁你有冇試過有啲即係出奇嘅個案可以同我哋分享下？究竟有啲乜嘢人去揾你去治療，同埋治療啲乜嘢咧？嗱，好多時我哋話年紀咧，其實由4-5歲我哋其實溝通得到咧，咁都可以㗎啦。咁如果你話人咧，男女啊各樣嘢都差唔多㗎啦。咁但係有陣時有啲得意啲嘅 case 咧，就可能因為其實頭先我都講過，我哋間房咧都係比較陰暗少少，咁得我同個 client 兩個人嘅啫。咁可能久唔久我哋會碰到啲 client 係望住我個額頭啊、頭殼上邊望下左望下右，跟住話你有兩個係咪？咁我係佢好似有啲精神恍惚嘅，係啦。咁有陣時會呢啲咁嘅可能新手嘅我哋啲同事咧就會驚咯。因為佢哋覺得，究竟係真係精神上面嘅問題啊，定因為係其他神神怪怪係啦，睇到啲嘢嘅咧？咁呢啲有陣時我哋覺得我都幾得意嘅嘢嚟嘅，對我哋嚟講。咁有陣時可能有一啲會摸住呢條頸，跟住自己喺度傾偈，傾完偈之後做乜嘢？我之前俾人捉咗咧，有個通訊器喺後邊，頭先我同佢傾偈啫。咁呢啲我哋都會有治療咩啊？佢治療啲好啦。頭先我哋講啲會係特別少少嘅，咁好多時佢都會睇緊精神科啦，食緊藥啦。咁亦都同時可能佢有啲行為啊或者情緒上面需要控制，咁未必係嗰邊醫生有時間幫佢做嘅，咁佢就會過嚟我哋呢邊啦。有冇話邊一類人咧係特別容易俾人催眠，又或者邊一類人咧係催極佢都催唔到嘅咧？OK， 嗱，我哋話大概5% 左右嘅人咧係催唔到眠嘅。點解咧？好啦，可能佢個我哋話佢集中嘅注意能力咧比較差。我細個冇食嗰啲 DHA、PPA 同埋 AA 啊，可能所以集中唔到啊。係啦，咁反而係個意志比較強嘅人咧，就催眠嘅時候就好好啦，因為只要佢肯去接受呢個催眠嘅治療咧，佢可以好投入，好好幫到手嘅。但係佢又如果佢意志力好堅強地唔肯俾你催，冇錯，亦都非常之可以唔俾我催眠。即係佢都屬於呢5%嘅人都可以咁講嘅。但係咧，我成日咧又有咁嘅一個 association 啊，即係催眠咧會唔會似啲氣功治療咁樣咧？我同一個家人做完一個催眠之後咧，哇！我成日大汗，用咗好多功力，我半個鐘頭之內唔可以再做嘢啦。其實佢撈嘅，即係佢問你請唔請護士，然之後即係邊個幫你抹汗準備，係咪咁咧？OK 嗱，我哋話精神咧，我哋一定會攰噶啦，做咩工作都。咁只不過話我哋嗰個精神會比其他工作可以再攰啲咧。喺好多時我哋都需要去諗翻，其實呢成個，因為當然一個治療呢1個鐘頭做啦。咁我哋都要成個治療之後咧，我都希望每一句 client 講嘅説話咧，我哋都記得嘅。咁所以對我哋嚟講咧，嗰個精神嘅集中咧，係比較強少少嘅。咁你每日真係可能做幾個客，你就真係哇好辛苦噶咯。如果唔需要經濟上嘅考慮咧，其實每日2-3個客咧係最好嘅。嗱，你既然講到冇經濟嘅考慮咧，就要問翻啲經濟考慮嘅嘢啦。要點樣先可以成為一個催眠師？要 go through 幾多個 process， 考啲幾多個試啊咁樣咧？如果睇翻英國、美國嘅基本嘅標準咧，咁大概200幾個鐘頭嘅訓練，咁係呢個係基本嘅，咁就入行我哋要噶啦。咁但好多時我哋都要求咧，依家係大家都要讀翻一啲心理學嘅課程。咁如果你本身係讀緊心理學 degree 嘅，咁最好啦。又或者係有關嘅，可能係你社工啊、護士啊、醫生啊嗰啲，咁就最好啦。我打電話俾你，講咗幾句你就收線啦。你變咗好多啊！點解唔同我傾落去？點解咁心不在焉呢？點解對我咁冷淡呢？點解我講乜嘢你都冇反應呢？咁咧，我聽到阿連俊博士把聲咧，其實非常之磁性㗎。其實咧，你有冇諗過做 DJ 啊？唔好去催眠咗啲聽眾啊！唔係啊，咁其實做一個催眠師把聲係咪都好緊要嘅咧？即係如果好即係嘈之巴閉啊，好似你咁啊，係啦，咁樣咧就催眠唔到人噶嘛，即係唔得舒服啊。咁把聲其實你係咪都經過即係一啲培訓啊咁樣嘅咧？聲咧我哋話天生嘅，OK。咁但係如果你把聲係好似我呢類型嘅聲咧，係有好處有幫助嘅。但好多時我哋話，如果你同個 client 喺做催眠之前已經溝通得好好，佢對你一個好嘅信任咧，其實咩聲都冇乜問題嘅。咁我諗到有一個人本身好適合嘅，係咩？鄭子誠，係因為佢有陰謀，因為佢有陰謀。你硬係覺得你俾佢催眠咗之後咧係有陰謀，所以佢就冇做啦，佢放棄咗啦，可能。但係嗰啲咁樣嘅聲嗰啲咧，咁咪做唔到啦。頭先我都話，如果個 client 同你個基本嘅信任啊，各樣嘢做得好嘅咧，佢聽慣咗你把聲咧，咁係冇問題嘅。咁你有冇試過咧運用呢一啲技巧嚟幫你自己？即係講得白啲咧，你有冇
人哋講咗唔道德嘅嘢係唔會做噶。唔係咁私人嘢嚟㗎嘛呢啲，即係譬如你自己有個技巧，你都可以用啩。即係譬如催眠下女朋友，到底佢有冇同我講大話咧？咁樣。我即係每日同自己講話，我今日要開心啲，呢啲係有嘅。係。呢個係方法演技嚟佢嘅。完全避咗我條問題。咁你有冇見到我哋啱啱嗰啲肌肉運動入邊咧，冇邊個講大話？大家都好認真，好好啊，貫徹翻我哋尋常事認真做嘅態度。咁最後咧，我都想問翻阿博士咧，其實咁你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啦，有一個催眠師啦，咁其實你真係會好似知道咗好多人嘅秘密，同埋知道咗咧好多即係不為人知嘅嘢。咁點解你揾開邊個樹窿啊？你問唔係係啊，即係你本身個人有啲咩感覺咧？即係會唔會都好大壓力嘅咧？嗱，應該話咧，我哋喺間房做嘅嘢咧，就擺翻間房度。離開嗰間房咧，就盡量唔好記得啦，因為我哋都係一個正常嘅人，我哋都有個正常嘅生活嘅。咁間房要好大喎。好啦，今日咧多謝晒連俊博士講咗咁多同催眠有關嘅知識俾我哋聽。唔該晒，多謝晒博士。拜拜。